喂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再次收睇 King Kong 呢個頻道。嗱，今集就想講下所有嘅 Match Better 都好關心嘅一個問題，而我都有唔少嘅觀眾呢留過言俾我，就問過有關呢個問題嘅。嗱，佢哋大多數都係咁問嘅。哇，我哋玩 Match Betting 呢，會唔會個 account 好易俾人 ban 噶？嗱，當然 ban 呢個字呢就唔係十分之正確嘅。咁其實正確嘅講法呢就叫做 group account。嗱，咁今集就純粹講下啲 bookies 點解會 group 你個 account 啦，同埋你個 account group 咗呢有啲咩後果。咁中意條片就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， 最好 share 埋俾你啲朋友啊，一齊玩 match betting 啦。咁有咩問題隨時留言俾我。好，咁我就先講下乜嘢叫做 group account 啦。嗱，如果直譯中文呢，我就覺得限制你個戶口呢會比較準確。咁點樣限制你個戶口？限制你啲乜呢？咁其實都有唔同嘅等級嘅，而每間 bookies 呢個手法或者個等級呢都會唔同嘅。咁不過手法都係大同小異噶啦，都離不開有幾種方法去限制你嘅戶口。嗱，咁我就由最輕強嘅開始啦。點樣限制你個戶口啊？咁最簡單嘅話呢，間 bookies 呢就唔俾你玩一啲唔使錢玩嘅遊戲。即係例如嗰啲每日有得玩啲幸運輪啊、估波膽啊、估馬仔啊嗰啲遊戲呢，佢就唔再俾你玩啦。咁如果再進一步呢，間 bookies 就會唔再俾啲 reload offer 你嘅，即係話嗰啲買5磅送5磅 free bet 啊，每個禮拜可能買10磅又有20個 free spin 啊嗰啲呢，佢就唔再俾你啦。嗱，如果咁再勁啲嘅話呢，間 bookies 就可能唔俾嗰啲 BOG 嘅 offer 你啊，或者唔俾啲 extra place 嘅 offer 你。咁但係呢啲呢就相對少見啲嘅。咁點解少用呢招呢？因為 bookies 都有個終極嘅限制戶口嘅方法，就係限你注碼啦，即係佢只能夠接受你某一個上限嘅注碼。咁當然間 bookies 都唔同啦，有啲限制你50磅，或者有啲限制你10磅，甚至乎我聽講呢，有啲就限制你到1P 嘅啫。咁如果限到你1P嘅話呢，即係簡單啲講，唔做你生意咯。但係有一樣嘢呢，一定要講清楚嘅，就係如果你個戶口俾間 bookies 限制咗嘅話呢，你喺間 bookies 戶口裏面嘅錢呢，都絕對自由地呢存取嘅，完全唔會有任何嘅障礙嘅。咁我亦都見過網上面啲人問過啦，話如果我個戶口俾人限制咗，你可唔可以 appeal，可唔可以上訴，或者佢某啲時候佢會變翻正常俾你呢？咁我所見到嘅答案基本上全部都係話唔會噶啦。一旦呢你個戶口俾人限制呢，就好似冇得翻轉頭噶啦。咁如果間 bookies 只係限制你唔俾你玩啲小遊戲，咁其他 offer 都照俾你呢，咁其實就冇乜影響嘅。不過如果最極端咁講，限到你每注最多係買1P嘅話呢，咁就真係冇乜意思啦。你個戶口呢，基本上係可以作廢啊！你攞翻晒啲錢出嚟就都冇問題噶啦。咁究竟 bookies 點解會限制某啲人嘅戶口呢？咁原因其實都好簡單啫。咁每間 bookies 呢都係目的都係想賺錢啫，即係都係想贏嗰啲賭客嘅錢啫嘛，係咪？所以咧，每間 bookies 咧都有佢哋自身嘅系統咧，去叫做 mon 住所有嘅客仔嘅。咁一旦間 bookies 嗰套 system 望到發現到啲客仔有不尋常嘅行為，或者成日贏錢贏好多錢嘅話呢，咁佢就有可能去限制你個戶口啦。咁間 bookies 會覺得你做啲乜係為之不尋常嘅行為呢？第一樣嘢呢，就肯定係 arbitrage。嗱，呢種喺 match betting 嘅套利活動呢，其實我早幾條片之前都有講過下嘅。咁因為每一間 bookies 呢，佢都一定會有系統去睇住有邊啲時候呢，邊一場波呢係有機會你做呢個套利活動嘅。所以如果你偏偏喺嗰段咁短嘅時間，又偏偏喺嗰段時間買咗嗰一隊波嘅話呢，咁佢又好有機會呢就着咗佢嘅紅燈啦。咁如果你一而再再而三咁都係參與呢一種嘅套利活動呢，咁佢就好大機會呢就會 grab 你個 account 啦。咁而通常 bookies 就會限你住啦，因為佢係真係最唔中意你做呢樣嘢嘅。咁第二樣呢，就係如果 bookies 發現到你呢成日淨係識得攞着數，嗱，直接啲講嘅就即係佢覺得你淨係玩呢個 reload offer，淨係攞去着數。
咁啊攞咗嗰啲 free spin 啊 free bet 之後呢，就永遠唔會再幫襯噶啦。咁如果你持續好似有幾個月都係咁樣做嘅話呢，啲 bookies 呢都會慢慢會發覺到你係呢種嘅賭客啦，叫做咁樣呢，佢就會開始唔俾啲遊戲你玩啊，或者佢唔會俾啲 reload offer 你啦。再第三類古怪嘅情況呢，就係佢啲 bookies 呢就唔係咁中意你啲賭客呢大注咁買啲比較偏門冷門嘅sports 啦，叫做。所以我玩 two up 嘅話呢，我淨係會玩呢個英超、英冠，跟住歐洲四大聯賽或者係歐聯啊、Europa 啊咁樣啦。咁當然啦，啲歐洲國家杯啊、世界杯、外圍賽啊、世界盃我都照玩嘅。咁嗰啲都係叫做好大路嘅比賽。喺 Bet365 咧，甚至乎連中超啊、韓超啊都有得買噶嘛。咁大家都知啦，某啲國家嘅聯賽就真係好多啲古靈精怪嘅嘢啊，打假波咁樣噶嘛。咁如果你突然間大注咁樣買，而有真係中咗啦，嗱唔好話中咗 two up 啦，你買某隊波真係中咗冷門嘅，咁佢就會懷疑你究竟係咪你有啲內情，你知道咗啲內幕呢？所以呢，我就絕對唔會買啲咁冷門嘅賽事嘅 two up 啊成嘅。咁啊，費事俾間 bookies 誤會咗我有啲咩蠱惑呢？咁啊，限制埋我個戶口。嗱，第四個原因其實就最簡單嘅原因啦，就係你真係贏得太多錢啦。咁間 bookies 咧就有時就唔係好講理由嘅。總之佢話點解呢個賭客唔知點解贏場場都贏嘅，咁啊贏個盤數又高嘅話呢，佢可能都會毫無原因之下呢就限制你戶口嘅。咁我都喺 Outplay Forum 咧睇過唔少嘅啲師兄嘅留言啦。好多時候咧，佢哋玩 Lucky 15，即係4穿15啊嘅跑馬又好，足球又好啦。咁佢哋好好彩啦，可能用幾磅咧就贏咗幾千磅翻嚟咧。咁跟住好多時候咧，就間 bookies 咧就會限佢注啦。不過咁講，咁啊好多啲師兄都會話佢都唔介意啦。如果真係贏到幾千磅，咁啊你限我注，咁我咪唔用呢個戶口咯，我仲可以用其他戶口玩噶嘛。最後啦，嗱，以我所知咧，呢個世界上就有樣嘢叫做 value betting 嘅，咁就唔係 match betting 啊。嗱，咁 value betting 最簡單咁講咧，其實佢同 match betting 咧有一樣嘢係一樣嘅，就係大家都係揾啲有正嘅 expected value 正回報嘅注碼去落啦。而唔一樣嘅嘢咧，就係 match betting 就會一對對噶嘛，有 back 有 lay 啦。而 value betting 咧就基本上咧就淨係 back 就唔會 lay 嘅。咁啊，直接啲講，其實都係賭錢嘅一種啦，唔係 match betting。咁嚴格上嚟講咧，譬如 casino offer 咧，都算係一種 value betting 啊嘛，因為佢都冇得 lay 噶嘛，係咪？只不過你玩嘅勝數咧係大過佢咁解啫。嗱，呢度拆開少少啦，我本身咧都有試緊玩呢個 value betting 嘅。咁主要咧就係用喺賽馬度嘅。咁就我真正認真咁玩咧，就啱啱試過一個月。咁我都打算咧開啲集數就講下 value betting 嘅嘢嘅。嗱，但係我都係試緊嘅階段啦，我用一個好細嘅注碼去試嘅。咁可能我每隔一段時間我又講下個成績，分享下俾大家聽。不過咧，我都會秉承翻我自己處事嘅方式啦，就係我永遠都係想自己試過，同時咧都試過一個夠長嘅時間或者夠多嘅 sample size，咁先至夠膽咧喺呢個 YouTube channel 同大家分享嘅。好啦，咁我翻嚟就講翻呢個 group account 嘅問題啦。咁大致上咧都係呢幾個原因咧，啲 bookies 咧就唔中意有呢啲客仔，所以就 group 你個 account 啦。嗱，呢集咧我就純粹就定義下乜嘢為之 group account，同埋點解 bookies 會 group 你個 account 啦，點樣限制你個戶口啦。嗱，咁其實作為客仔嘅我哋呢，我哋都可以做啲嘢呢，令到個 bookies 呢覺得我哋係一個幾唔錯嘅客戶嘅。咁我都會另闢多集啦，或者滲下喺其他嘅傾下偈嘅環節呢，就講下我哋究竟做啲乜嘢會令到 bookies 覺得我哋一個唔錯嘅客人。咁啊，最好就係你個 account 健健康康啦，長玩長有啦，係咪？咁由12月開始呢，基本上英超呢都開快車噶啦，每個禮拜都有2場啊，一係就踢英超，一係 FA Cup，有時就踢埋歐聯。咁啊，直至到聖誕
之後先有少少價嘅。咁相信大家如果玩 2up 嘅你哋都會比較忙噶啦。咁我哋今條片就講到咁多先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